今日咧參觀咗啦深中通道嘅西人工島嘅一個科普教育展廳啦，同埋嚟到深圳科學館，咁俾我哋咧好深嘅感受就係深中通道咧唔單止係一條橋啦，佢仲係咧我哋國家啦喺科技發展上邊啦，喺建築史上邊咧嘅一個重大嘅一個創舉嚟嘅。佢實現咗啦我哋咧大灣區1小時嘅生活圈啦，比過往咧我哋由珠海到深圳呢段長距離咧都縮短咗好多。咁啊喺我哋本身嘅硬聯通同埋軟聯通方面咧，都有一個好大嘅一個體驗。咁我哋咧係親身實地咁樣睇到我哋國家重大嘅一個基礎建設，就係深中通道整個嘅一個建設嘅歷程啦。咁都非常之鼓舞咗我哋作為婦女工作者啦，亦都係要向我哋嘅科技工作者學習，要將我哋呢種咧堅持不懈嘅精神融入喺我哋日常嘅社區工作當中。咁同一時間亦都見證到咧，我哋有呢個基礎嘅建設，即大大咁樣方便咗我哋同深圳啦、澳門兩地嘅一個交通嘅建設，咁亦都更加方便我哋日後兩地喺民心啦、文化啦、社會啦各個方面嘅交流，亦都係大大便利咗嘅。咁咧嚟到科技館呢度咧，見到好多嘅咧係一家大細嚟到，咁係俾我哋小朋友咧有好深嘅一個啟發。咁我相信咧未來咧隨住我哋澳門嘅各項嘅建設嘅發展咧，如果將來咧我哋有一個類似咁樣更加大型嘅科學館咧，對我哋小朋友嚟講咧都係一個好大嘅一個啟蒙嘅。咁深圳作為一個我哋國家科技嘅一個橋頭堡啦，咁係啱啱我哋都睇咗咧見證咗整個嘅科技嘅發展，咁亦都係將來咧我都覺得我哋兩地嘅婦女工作者，我哋就可以藉住啦我哋嘅兒童工作啦，或者我哋嘅婦女同埋我哋嘅科技交流方面，可以帶更多嘅青少年嚟到深圳咧，係進行呢個交流啦、學習啦，讓到大家嘅眼界都能夠提高，共同去促進我哋兩地嘅發展。深圳嘅發展咧，的確係超速㗎，體現咗國家嘅發展係非常之快，同埋咧係向高質量發展。呢個令到我哋作為一個澳門嘅居民都感受到國家嘅強大啦。同埋我哋今次呢一個團，亦都係加深咗我哋婦聯人嘅深厚嘅情誼啦，大家互相可以交流一下，亦都能夠凝聚我哋心繫婦聯啦，為我哋嘅美好家園啦，大家都一齊出點力咯。今次嘅深圳科技參觀學習咧，讓我哋走出咗咧固有嘅工作視野啦，近距離咁感受咗國家嘅科創力量啦，體悟咗灣區發展嘅活力嘅。咁既開闊咗視野啦，又增長咗見識，更凝聚咗初心，振提咗信心。咁科技自立自強咧，係國家發展戰略嘅支撐啦，巾幗奮進擔當係時代發展嘅亮麗底色。今次呢個深圳嘅科創行咧，讓我收穫咗好多國家先進嘅科技知識啦，同時亦都參觀咗國家世紀偉大嘅工程。我哋今朝參觀咗深中通道，呢個啟發到我啦，同埋亦都拓展咗好多灣區上面嘅知識啦，同埋視野嘅。咁我哋作為澳門青年啦，我覺得我哋要不斷出去學習，時常要裝備自己，為融入國家發展大局，講好中國同埋澳門故事，做好充分嘅準備。